咁我哋同時間亦都會睇到就話，我哋其實個涵蓋個課程亦都好全面嘅，包括咗用呢一啲嘅 scientific 啦、computational 啦、technological 同埋一啲嘅 socio-economical 同埋 education 嘅一啲嘅 dimension 咧，去到明白翻點樣去到了解唔同嘅對於環境嘅一啲議題或者一啲挑戰嘅一啲原因啦，同埋有冇一啲可行嘅 solution 嘅。咁我哋好強調就係一個綜合，以一個綜合嘅一個嘅角度去到了解呢啲嘅環境嘅一啲挑戰啦。同時間我哋亦都希望就係透過呢啲嘅唔同嘅一啲嘅討論，用一啲以 evidence base 嘅一啲嘅方面去到了解翻，點解了解翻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去到處理呢個環境議題。我哋都同時間去到有好重視嘅一啲嘅 experiential learning 嘅。咁希望透過呢三種嘅唔同嘅learning component 咧，去到明白翻究竟點樣我哋去處理一啲嘅environmental 嘅 issues 嘅，係啦。咁點解其實我哋會有呢個課程咧？或者我哋可以再跳一跳呢個 slide 先。其實咧，我哋好榮幸，我哋嘅課程咧已經有一個專業嘅認證喺度噶啦。呢一個係我哋最新嘅一個嘅香港環專會嘅一個嘅機構，佢已經幫我哋嘅課程做咗一個專業認證嘅。所以點解我哋好強調呢個課程？其實因為我哋其實呢個係我哋嘅較大嘅一個好重點嘅一個課程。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已經係做咗一個專業認證，令到咧我哋課程係一個專業嘅認受性。同學其實係可以透過呢個嘅課程咧，去到 fulfill 到呢個嘅嘅機構嘅一啲嘅專業嘅認證嘅要求。咁當然佢哋自己本身機構都有一啲嘅要求，我哋需要同學如果想作為一個 qualified environmental professional 需要達到啦。但係我哋呢個課程係有一個專業嘅，係有同一個專業資格係有嘅聯繫嘅。我哋如果同學或者家長有興趣係想了解多少少，不妨去到揾 IQEP 呢個嘅機構。我哋其實呢一個係可以幫到 graduates 咧，去到達到一個嘅都幾好，可以 offer 到一個幾好嘅 career pathway 嘅。咁我哋希望就係呢一個嘅課程，如果對同學係真係有興趣從事環境嘅一啲嘅 management 咧，其實呢一個課程其實所包含嘅課程嘅知識咧，已經係有一個專業嘅認證喺度㗎。咁所以其實呢個課程我諗係會越嚟越受重視，因為其實我哋已經有專業認證喺度㗎啦。咁講翻呢個課程啦，咁其實咧，如果邀請翻大家去到睇翻，其實我哋其實係有兩條嘅一個嘅收生途徑嘅，一個係一個 Year One admission，另外一個係一個 Senior Year admission 嘅。咁我哋其實睇翻個課程，其實 Senior admission 多數嘅同學都係有讀翻副學有相關嘅副學士嘅學位嘅一個 academic background，所以令到佢可以揀到呢個嘅Senior Year 嘅 admission path 嘅。咁但係同學如果係用JUPAS path 咧，其實我哋都會係大部分都係用翻呢個 JUPAS path 咧，都會係一個 Year One 嘅 admission 嘅。咁我哋其實大學咧係行一個嘅學分制嘅，學分制即係話同學需要達到某個 credit point 咧，先可以去到畢業嘅。咁我哋睇到就係呢一度咧，就係我哋 Year One admission 咧，就係121個學分咧，同學係需要達到121個學分咧，先可以去到畢業嘅。但係如果係一個 senior year entry 嘅一個第3年入學嘅一個嘅課嘅同學咧，就只需要 complete 到60個課 credit 咧，就可以畢業啦。咁我哋其實我見到咧，呢個就係我哋其實嗰個嘅個課程個設計。咁我哋有一啲嘅 major courses 啦，一啲主修嘅課程。我哋都有一個同學亦都可以選擇一個第二嘅主修或者一個嘅 minor 嘅課程嘅 minor 即係一個副修嘅課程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同學亦都可以就係話如果同學想有多啲嘅學術發展嘅興趣，都可以嘅選擇嘅一個嘅第二嘅主修或者副修或者揀啲 elective course 嘅。咁我哋當然以 major 嘅課程非常豐富，我應該會介紹一下究竟課程個設計點樣啦。
我哋而家都有一啲嘅 general education 一啲嘅通識教育嘅課程啦，同埋一啲嘅 language enhancement。咁最後咧，呢個 final year project 我哋都好重視嘅，因為其實我哋希望同學咧可以大時畢業，喺畢業之前咧係能夠有一個嘅學術基礎去進行一啲嘅學術研究嘅。咁呢個其實我哋都好強調就係我哋嘅課程除咗一啲嘅即係好應用、好運用、好應用嘅一啲嘅層面之外，其實我哋亦都好着重就係學生係有能力去進行一啲嘅研究嘅。咁希望呢一個嘅就係呢俾到大家就話其實我哋其實無論應用啦同埋學術都係同樣重視嘅。咁你會見到入面有好多喺 major 嗰個主修其實係好豐富嘅 content 啦，包括有一啲嘅 core 啦、elective 啦、cross faculty 嘅 core courses 啦、living and working in our country 啦、major interdisciplinary course 啦、overseas field trip 啦、internship 啦。overseas field trip 我諗好多同學都會問有冇機會去到海外交流啊，或者去到做一啲 exchange 啊。咁其中一個嘅機會咧就係咧一個 overseas field trip 啦。咁我哋其實都安排咗同學就去一啲嘅海外進行嘅一啲嘅交流，去到明白多啲，例如唔同地方對於環境嘅議題點樣樣去到處理，同埋有乜嘢嘢可以借鑑翻，令到大時可以工作時可以運用翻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議題嚟嘅。好啦，我哋會讀啲乜嘢嘢咧？咁其實喺課程入面，我哋其實已經分好晒大部分嘅 core，我哋其實都安排晒個課程嗰個嘅結構噶啦。咁其實你會見到有啲嘅society and nature 啦、ecology 啦、environmental science 啦、and management 啦、statistic 啦。我哋其實好強調 statistic 呢樣嘢嘅，因為其實我哋其實喺環境嘅management 裏面咧，其實我哋好多時會運用到一啲數據。點樣樣去會有效運用數據去到進行一啲分析咧？我都好重視嘅。Pollution control and waste management。咁你會見到其實Year 2開始真係有一啲好需要知道我哋係除咗要了解一啲嘅環境問題嘅一啲嘅原因之外，我哋都要去到了解究竟有啲乜嘢嘅可行嘅解決方法。呢一個就係我哋其實好強調嘅一樣嘢。點樣樣去到運用一啲嘅我哋嘅科學知識去到解決呢啲嘅環境嘅問題嘅。係啦，咁呢度咧仍然都係 Year 1 admission。咁我相信你大家都會睇到，其實入面咧除咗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好 practical 嘅一啲嘅 courses 之外，咁有一啲係關於 environmental ethics law。因為其實我哋好強調就係，除咗係運用到科學知識，其實我哋亦都好強調有學生係需要一個去明白一啲嘅 environmental ethics，去到做一啲嘅環境嘅一啲 decision 之後。其實佢哋會唔會有一啲嘅 ethical 一啲嘅道德嘅一啲嘅考慮係需要擺埋入去咧？其實所以我哋都會喺呢個課程裏面擺咗呢一個嘅課程，令到同學喺除咗運用到科學嘅知識之外，亦都可以運用到呢啲嘅 ethical perspective 去到了解唔同嘅一啲嘅例如持份者背後佢哋嘅理念係點樣啦。呢啲係 core course。咁你會見到有一個 practical skills in environmental studies 啦，同埋 internship 嘅。咁我哋亦都好強調就係話，同學係需要去到 develop，除咗喺學術知識之外，佢哋要有一啲嘅 practical skills。咁呢個 internship 咧就係喺 summer 嘅時候咧，咁同學咧係需要去一間機構度咧，去到做一個實習嘅，令到佢哋更加明白到究竟喺呢個嘅環境專業方面，究竟可以做到啲乜嘢嘢咧？咁我哋其實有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 internship organisation partner，我相信在座嘅家長或者同學都可能有機會聽過呢啲嘅唔同嘅名詞。咁其實都係一啲嘅，不過即係一啲好出名喺呢個環境發展裏面或者環境管理裏面，都係好多嘅專業嘅好多年嘅專業嘅 involvement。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係希望同學有有唔同嘅一啲 exposure 喺嘅工作嗰度有唔同嘅 exposure， 從而佢哋大時真係出嚟做從事環境嘅專業嘅時候，佢可以運用到呢啲嘅相關知識，同埋好緊要就係其實我哋佢出嚟會即係出嚟揾工，其實好緊要就係 CV。我哋其實呢一樣嘢都可能即係話，如果大家做得好嘅時候，咁都有機會可以放喺個 CV 度，即係話其實我喺呢方面都已經有相關嘅一啲好基礎嘅工作經驗，令到我大時可以真係有機會再喺呢一行發展嘅時候，起碼有一個好基礎嘅認識，對呢一行嘅行情係點樣樣。呢個就係 internship 嗰個嘅好重要嘅一個嘅背景。
咁你會見到就係Year 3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重要嘅 component 嘅。咁我哋都會為同學去到介紹翻究竟點樣去到完成呢樣嘢。咁呢樣嘢另外一個就係 environmental education and communication 嗰度。咁其實就會見到其實我哋除咗去到運用翻嗰個嘅除咗科學知識之外，另外一樣嘢我哋要強調就係一個嘅環境嘅 education 同埋 communication 嗰一樣嘢，因為其實我哋喺環境管理或者可持續發展裏面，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同唔同嘅持份者有一個交流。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運用到一啲嘅 communication skills？例如除咗一啲嘅而家好多嘅social media 可以運用啦。咁但係我哋例如去同唔同嘅持份者去到溝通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到 make sure 我哋嘅 message， 我哋嘅信息可以達到去到唔同嘅持份者嗰個嘅，令到佢哋更加對環境更加多理解咧？咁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呢一個嘅課程設計好注重嘅一樣嘢嘅。咁最後你會見到就話，我哋其實頭先所講就係除咗一啲嘅 core 嘅一啲嘅，例如喺policy 嘅角度，我哋都會繼續做一啲嘅介紹。環境嘅經濟學亦都係我哋嘅重點嚟嘅。例如我哋點樣去 make sure 一個嘅環境嘅，例如我哋點樣去 make sure 係一個環境嘅一個 intervention 係 economically viable 咧？咁我哋都會去介紹呢啲嘅唔同嘅喺經濟學嘅角度點樣去到了解呢啲嘅環境發展嘅。當然呢樣嘢都好，頭先講嘅，我哋其實好着重就係培養同學對於大時可唔可以做一啲嘅科學研究。呢一樣嘅 honors project、capstone project 亦都係好專門為同學去到設計。例如佢哋真係例如想大時讀一啲嘅，去再進行進修、碩士嘅進修嘅時候，究竟佢哋喺透過 research project 就可以建立一啲嘅唔同嘅研究嘅技巧。咁呢個都係我哋期望可以做到嘅一樣嘢嚟嘅。咁呢個就係 non-local fieldwork 啦。咁呢個頭先我哋都分享咗啦。咁我哋其實都有一啲嘅唔同嘅 fieldwork，包括去Greater Bay Area 啦，同埋我哋都會去一啲 overseas fieldwork 啦，去到了解翻究竟喺唔同嘅地方，究竟環境嘅挑戰點樣去處理，而點樣可以更加 promote 到一個可持續發展嘅。咁呢個就頭先我哋都講就係一個 final year project 啦。咁 honors project capstone project capstone project 就話honors project 就係同學如果佢真係想從事一個比較深入啲嘅學術研究，可以揀 honors project。有啲同學佢哋想一啲比較做一個嘅比較有可以帶到一個 practical 嘅 value 嘅 project 嘅時候，capstone project 可以考慮嘅。頭先都分享咗啦，因為我哋其實佢點解咁重視嘅課程？因為其實我哋好榮幸呢個課程係已經被專業認證咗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其實一個嘅香港環專會。其實如果家長或者同學又對呢個認證有多啲興趣嘅話，可以揾翻佢哋嘅網頁。其實我哋因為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嘅課程係達到一個專業要求，所以其實我哋已經同呢個嘅環專會做咗一個嘅專業認證。同學係可以去到嘅一個比較快啲嘅過程，去到做一個嘅即係一個 qualified 嘅 environmental professions。咁原本係需要10年經驗嘅一個嘅 work experience，而家只需要5年嘅啫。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就係話，如果話同學真係諗住去到從事環境管理嘅專業嘅，呢個係絕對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專業認證去到考慮嘅。咁當然同學亦都可以去到從事唔同嘅一個專業啦，包括一啲嘅 environmental consultancy 一啲嘅 NGO 一啲嘅私人機構environmental testing 或者 further studies 咁嘅。咁同學都其實對於個課程都好會有好多嘅唔同嘅出路喺呢個課程裏面。咁要求收生要求係點樣咧？ Year 1英文中文3，數學 compulsory 2，CSD attended， 有一科 elective bio chem physics 或者 geography， 呢個係其中一個要求。2 minimum level 2 elective 2 minimum 2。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 Year 1，多數係以 JUPAS 嚟到行入學嘅 Year 1所要嘅要求。同時間，我哋頭先喺頭幾個 slide 都見到，我哋有 Senior Year Entry， 即係由第3年開始讀起嘅。如果同學係有相關嘅 AD 或者 HD 嘅 program，
係可以透過呢個嘅 Year 3去到完成一個課程嘅。咁其實 Year 3即係話，其實我諗係睇下先，應該喺呢度係啦。Year 3你會見到其實佢會讀嘅課程會當然係呢個30係啦，60個 credit。咁你會見到呢個就係佢哋需要完成個 credit point 啦。咁我哋 assume associate degree 希望就係相關嘅同學係有相關嘅環境嘅管理或者環境保護嘅或者可持續發展嘅個專業啦。咁但係我哋都希望就係鼓勵唔同嘅同學都去到試一試呢個嘅參加呢個嘅admission scheme 嘅。好啦，我哋點樣計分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其實每一個嘅課程，我哋都有一個 subject weighting 嘅。究竟每一個學科究竟有啲乜嘢我哋會特別重視咧？如果同學係有讀 M1 或 M2 Bio、Chem、Physics、Trophy， 都會將佢哋個科目個分數乘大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其實成日會即係話我哋其實鼓勵同學，當然我哋都好鼓勵同學有唔同嘅academic background 去到 apply 我哋嘅 program 咧。咁但係如果同學有選修相關嘅科目咧，我哋係有一個 subject weighting 嘅倍數乘大嘅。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其實嗰個嘅statistic 個 figure，咁呢個就係我哋大概嗰個嘅情況啦。咁有100%我哋都係from Band A 嘅，咁所以我哋非常鼓勵同學，如果真係有興趣去到 join 我哋 program 咧，都鼓勵大家擺翻落去 Band A 嗰一度嘅。好啦，咁當然我哋有一啲嘅 self-nomination schemes 啦。咁如果同學係有一啲喺音樂運動STEM 或者視藝方面有好potential 或者 outstanding talent，我哋都鼓勵去用 self-nomination 嘅一個 scheme 嘅。咁有啲同學咁當然 self-nomination 我哋都係 particularly 鼓勵同學擺翻落去 Band A 度啦。咁呢個就係如果同學係有相關嘅meet 到相關嘅要求咧，我哋都鼓勵佢哋聯絡翻我哋相關嘅同事去到做一個 self nomination 嘅，係啦。咁當然我哋都需要係有 recommendation by 一啲嘅相關嘅一啲嘅profession 或者 association 或者 organisation 或者 school 啦。好啦 ，non-JUPAS 咁有啲同學都會想了解翻non-JUPAS 究竟點樣去到 admit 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嘅可以去到有 Year 1嘅一個 admission 嘅。如果同學係現時嘅 ADHD 嘅 Year 1嘅同學，咁佢哋有一個好嘅 GPA， 同埋佢哋可以中英文 DSE 到663嘅，佢哋可以申請去到 Year 1嘅 admission 嘅。咁如果佢哋係 current 嘅 AD 或者 HD 嘅 final year 或者 graduates from any other recognized institution 咧，佢哋有個 final GPA 理想嘅 final GPA 啦。Level 2中英文同埋一個佢哋可以考慮 Year 1，或者如果佢哋有好好嘅 GPA 咧，可以考慮 Senior Entry 亦都可以嘅。如果同學唔係non-local 嘅同學，佢係graduates of recognized AD 或者 HD program 或者 equivalent 都可以申請嘅。咁但係我哋亦都有個英文嘅水平嘅要求嘅。咁我哋其實我哋嘅 hosting department 其中一個 teaching department 就係一個 Department of Science and Environmental Studies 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其實同學係會有好多係做 laboratory 嘅一個機會嘅。呢個我哋好強調嘅。點解我哋好強調就係點解同學會如果有 science background 會更加容易去到完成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入面有好多個 laboratory work 去到做嘅，同學係會參與好多嘅唔同嘅實驗嘅。咁呢個其實係幫到同學，例如大時去到去到讀再進修 environmental science 嘅時候，一個好充足嘅準備嘅。咁我哋亦都好多我哋嘅大學亦都好多嘅唔同嘅 facilities 去到 promote sustainability 啦。我哋都好多嘅機會去到俾同學進行一啲嘅學術交流嘅。咁呢個大概就係嗰個嘅課程嘅個情況。如果家長或者同學有對於呢個課程有任何嘅疑問咧，不妨聯絡翻我哋嘅課程主任啦，Dr. Man 啦，或者Dr. Miss Ivory Zhang 去到了解翻。如果同學或者家長或者同學對於呢個收生有任何嘅問題，
隨時歡迎去到聯絡翻我哋嘅收生嘅團隊，咁佢哋其實都好樂意為大家去到答唔對相關收生嘅一啲嘅唔同情況嘅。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可以俾到大家嘅一個少少嘅分享。咁其實你要見到就係因為呢個係呢個課程啱啱就做咗一個專業認證，其實我諗大時對於都好強調就係大時究竟同學會唔會擔心出路嗰個問題咧？咁其實我諗隨住呢個專業認證之後，其實我諗學生對於嗰個例如就業情況都會比較有一個 sure 啲，同埋比較清晰啲嘅途徑，究竟點樣去到揾工嘅？咁呢個就係希望俾到一啲嘅相關嘅資訊，就係呢個環境嘅一個嘅資訊咧。咁係啦，咁我哋其實都會有一啲嘅唔同嘅 overseas 或者 regional 嘅一啲 fieldwork，咁好豐富嘅。其實我哋嘅課程都會為同學係提供好唔同嘅一啲嘅 learning experience 嘅。